聖萬經係大乘佛教好幾個重要嘅思想系統，其中一部咧主要嘅經典。佛教有所謂經律論三藏咧，經就係佛陀所宣說嘅教義。從宗教嘅立場講，佛陀35歲成道，自此說法不斷，80歲入滅，45年之間講過無數嘅經教，後世再將呢啲經教分為小乘同大乘。咁呢個咧就係從宗教嘅立場講。如果從學術歷史嘅角度講，佛教嘅思想體系就要根據歷史嘅發展，分成好幾個唔同嘅階段。上次交代過，由原始佛教到部派，原始佛教就係佛陀說法嘅呢幾十年。佛入滅之後，就進入部派時代，佛教嘅思想分裂，各自詮釋佛陀在世嘅時候所講過嘅教義，大家都有唔同嘅理解，根據自己嘅修行有唔同嘅體會。從思想上，根據自己嘅思考，亦都引發唔同嘅討論。因為佛教係一個重視修行嘅宗教，修行就係自己要努力，自己努力嘅過程裏邊就會有唔同嘅感受、唔同嘅得着，甚至乎唔同嘅困難。咁呢啲得着、感受、困難，就會影響我哋對佛陀所講過嘅教義嘅理解，因此引發嘅討論，亦即係三藏裏邊嘅論議啦。經教之外就係論議，亦即係阿毗達摩、阿毗達摩。阿毗達摩嘅意思就係論議啦，就對法進行討論。法就係佛陀嘅經教，對佛陀所講過嘅法或者經教進行討論，就成為論議。大家根據自己嘅經驗反省，對佛陀嘅教義進行討論，就會有分歧啦，有落差啦，有唔同嘅理解。就個人嘅修行講，就出現呢種必然嘅現象。就社會就文化嘅環境講，印度係一個多宗教、多文化、多思想體系嘅社會嚟嘅。唔同嘅宗教之間會進行義理嘅競賽，就唔係淨係得佛教獨尊嘅。特別係保守嘅勢力、婆羅門嘅勢力、吠陀思想傳落嚟嘅保守嘅勢力，佢會挑戰佛教。佛陀咧所講嘅教義，後世嘅佛弟子就有責任要守護啦。別人挑戰你嘅時候，你就要回應，亦即係話進行論辯，要辯論。印度人好流行辯論，通過辯論，亦即係講道理，嚟到去折服對方。你被折服，無言以對啦，回應唔到，你就要歸順於我。一個非常之理性、開放嘅傳統嚟，就唔可以強詞奪理嘅。唔可以話我中意人，我係唔信你啊，唔可以嘅。道理拗唔過人，你就要折服。比今日嘅現代社會仲要進步。今日現代社會號稱開放社會、理性社會、文明社會，有幾多嘅社會嘅議題嘅討論係理性，係真係講道理嘅？喺議會裏邊係真係講道理咩？都唔識講，都唔知點講，到就係訴諸
語言暴力、行為暴力。印度人唔會咁。古代印度社會好講道理，一切以理為先嘅討論，客觀嘅討論，所以必須咧要引發大量嘅對佛教嘅經典嘅討論，作為護教嘅思想嘅體系，要護教，要保護佛教，保護佛教就要有人出嚟討論啦，所以就出呢啲論言，回應其他嘅宗教哲學嘅挑戰。譬如佛教講無我，但係又主張輪迴。異教徒咧，即係其他宗教嘅人就會批評你，點能夠講無我又講輪迴嘅啫？冇我點輪迴啊？輪迴就係預設咗有個恆常流轉嘅我啦嘛，唔係邊個喺輪迴？三世過現未因果裏邊，呢個係好簡單嘅推論。但係佛教咧就係咁樣講，諸行無常，諸法無我，唔存在一個永恆不變嘅自我。但係生命就喺過現未三世裏邊輪迴流轉。咁部派佛教咧就要自覺咁樣去釐清呢啲議題，回應異教徒、非佛教徒嘅挑戰。所以喺部派裏邊，你睇到有好多討論，就討論無我，點解會無我？輪迴點解無我都可以輪迴？有好多呢啲討論。咁進一步咧，深化咗佛教嘅思想，深化咗佛教嘅思想，令佛教嘅思想得到推展啊！但係歷史總係咧終敗，終敗意思就係過猶不及，過分嘅討論佛陀嘅經教嘅思想，就會點啊？就會咧背離咗佛陀教化眾生嘅初心，就跌落嗰個抽象嘅哲學嘅思辨嘅討論之中，慢慢咧就離開咗眾生。事實上，佛陀覺悟然後轉法輪，説法遊行。呢幾十年，佛陀有一個最深嘅關懷。就要將佢覺悟嘅經驗傳出去，讓所有人都可以有路可行，否則就眾生永遠喺黑暗嘅世界裏邊永遠痛苦。所以救度眾生、解決眾生嘅現實嘅痛苦，先係佛陀説法嘅本懷啊嘛。部派佛教就係忘記咗佛陀嘅呢個初衷，跌落咗抽象嘅理性嘅討論，甚至乎為討論而討論。哲學嘅問題就係純粹嘅理性自己運作都可以進行嘅，意思即係話嗰個抽象嘅思辨可以一路延伸落去，討論再討論，思辨再思辨，呢個就係哲學純粹理性嘅嗰個運作嘅形式。所以佢唔回應現實問題，佢就會乜嘢不斷咁樣枝蔓出去，揾唔到停止嘅地方。哲學嘅問題就係呢個所以康德講點解哲學問題到最後總係議論背反。康德係18世紀德國嘅哲學家，一切離開經驗抽象嘅討論、純粹理性嘅討論，到最後必然引致議論背反。議論背反意思就係正反兩邊都成立。你話上帝存唔存在？上帝存在，得講得通。你話上帝唔存在，提供論證得唔得？亦得，又講得通。咁到底有上帝定冇上帝？兩邊都講得通。點解兩邊都講得通啊？就係嗰個純粹理性離開經驗作抽象嘅思辨嘅過程中，就必然可以咧憑空想出好多理由出嚟，咁啊導致議論背反咯。即係講 A 又得，講非 A 又得。咁部派佛教咧後期嘅討論咧有多少哲學咁樣嘅情況之中，就為討論而討論，為學術而學術，為思辨而思辨。咁佛教咧因此就出現危機，所以大乘必出，大乘必出就要直接向佛陀學習，直接學菩薩道。菩薩就係佛陀，亦即係釋迦牟尼成道之前無數世以嚟佢嘅身份嘅稱呼。
菩薩就係菩提薩多啦。菩提薩多咩意思啊？就追求覺悟嘅人啊，所以漢語譯為覺有情，追求覺悟嘅人。有情就係眾生啦，眾生喺我哋嚟講就係人類啦，就追求覺悟嘅人，就求覺者。求覺者咪就係釋迦牟尼嘅前世咯，就追求覺悟啊嘛。啊，求取生命嘅呢種咧啊，徹底嘅醒悟啊嘛。因為人就係活喺迷惘裏邊啊嘛，人就喺夢中，生而為人就喺夢中，啊，被自己嘅無明煩惱，被自己嘅障蔽，被自己嘅思維習慣，啊，被自己嘅嗰個結構性嘅生命嘅現實嘅狀態重重包裹啊嘛，重重封鎖，你好難突破，你突破唔到，你點突破？你突唔突破到你嘅肉體？好難突破，啊，你係俾佢拖累你噶嘛，啊，餓就要食，困就要眠，啊，本能嚟嘅時候就要滿足，你能夠突破你嘅肉體咩？突破唔到，啊，佢係伴住你呢一生，冇辦法。你能夠突破你嘅思想嘅框框咩？突破唔到。你嘅經驗係從小到大累積嘅，甚至乎唔係從小到大累積，照佛教講係生生世世累積嘅你嘅經驗。啊，佛教所謂業力啊，咩叫業力啊？業力唔係嗰啲好神秘嘅嘢，唔好將佢神秘化、迷信化。業力其實就係你生命由此以來所累積嘅經驗，業力就係經驗。不過呢個經驗唔係淨係呢一世，而係延綿到無數世之前，產生一種對你生命嘅影響力。一切嘅經驗就會構成一種影響力，影響你嘅思維狀態，影響你嘅思維習慣，影響你嘅行為模式，影響你嘅性格，甚至乎唔係影響係決定咗你就係咁樣，就係咁諗嘢，就係咁做人嘅，就係咁思考啦，就係咁樣回應問題嘅。咁所以啊，無路可逃，無路可逃。咁呢個咪就係人嘅悲哀咯。佛教就要教我哋從呢種封閉嘅狀態裏邊啊，俾業力封鎖，俾過去嘅經驗封鎖嘅狀態裏邊突破出嚟啊嘛。所以佛教係一種教我哋點突破嘅思想、宗教文化，都教你點突破。過去嘅講法就係開悟咪就係突破咯。啊，用現代人比較容易嘅語言去了解，其實開悟就係突破。開悟唔好理解成好神秘嘅嘢，啊，就因為我哋個文化轉太耐啦，佛教歷史沉淪太耐啦，好多咧佛教啲核心嘅觀念咧，大家今日已經唔明白，已經完全唔明白，接唔上，將佢神秘化，你理解唔到啊嘛，唯有將佢神秘化，將佢宗教化，信啦，信就得啦，信者得救。但佛教之所以係佛教，就唔係只係要你信，當然信好重要。佛教之所以佛教，就係要你懂得去反省啊嘛，懂得去思維啊嘛，懂得去提升自己嘅思想嘅境界啊嘛，智慧先會出嚟噶嘛，啊，先會有智慧出，智慧先會生出嚟。淨係信，盲目咁信，形式咁信，智慧點出嚟？邊有智慧？冇智慧。所以佛教歷史因為沉淪太耐啊，所以今日咧冇辦法再明白。啊，我哋發住做佛教思想現代化工作啊，霍教授做佛教思想現代化工作呢30年啊，就係用最鮮活嘅語言、最現代化嘅語言，讓大家明白佛教嘅真正精神、真正義理，係影響好大，影響好大啊！所以咩叫開悟？開悟其實就係突破，突破乜嘢？頭先講就係你生命裏邊封閉住你嘅呢啲重重嘅障礙。乜嘢障礙？最現實講，首先你嘅身體嘅障礙，去拖累你。然後你嘅心理本能就係障礙，伴隨你身體隨住你一路成長嘅就係你嘅心理本能。過去所謂貪嗔痴慢疑，都係心理本能、心理習性。然之後唔單止係心理本能，認知本能就係你點認識呢個世界。點攝取呢個現實世界俾你嘅信息、資訊？呢世界咁多資訊，
唔單止係報紙有資訊、雜誌有資訊、電視有資訊、網絡有資訊、手機有資訊。